第一次帶爸媽嚟埋谷，頭3日我哋行咗好多路，笑咗好多次。今集係我最期待嘅1日包團同遊船河，俾佢哋同埋我試下唔同嘅體驗。第4日出發。長箍 Weekend Market 行街啦，開心啊！喺周圍行啦，睇下有冇死想買嘅衫啦，不過唔知有冇機會着啦。官網話呢度咧有超過15000個檔仔嘅，咁佢哋星期6日咧先會全部開檔，賣嘅嘢咧真係包羅萬有啊 Art Session 爸爸最愛啊！睇呢啲波波叉叉。呢個 market 真係好大，如果要行晒嘅話咧，都可以行3-4個鐘。翻緊嚟嘅，通常啲人有個歐擺次數。準備上船去睇呢個日落啦！呢個係一個套票嚟嘅，日落船遊加日妖 show，310港紙一個人，包埋癲啊！呢度有張貼紙要貼啊！貼紙。我嚟啦，入境啊最中意嘅。好晒呢邊。呢個我老公，呢個我仔，呢個我大。笑下啦！好多人啊，係對嗰度。我哋而家係上呢個百年咩啊？百年花白蘭花遊艇，而家開始準備上船啦。我哋係喺呢一層。哎呀，我哋嘅位喺度啦。哇，好熱啊！嗱，呢個人成功換咗個角落頭嘅位。好味，肉煮豆腐啊，好味。佢哋跳得好開心。媽媽妥妥嘅伊人。我哋遊完船河啦，好開心啊！感覺如何？嚟，你發表下意見。咩意見啊？覺得百幾蚊，大約百幾蚊，你而家唔使200蚊，係好值得嚟玩嘅。我覺得，即係你唔好 expect 啲食物有啲乜嘢嘢啦，不過真係幾舒服嘅。遊完船河喺等睇日妖 show 之前，我哋就喺呢個河濱碼頭穿梭一下。4.6啫嘛，200蚊。現細佬嗌價嘅時間到啦。係佢 OK。You say 10 rhymes in nine. 經過1輪大戰，你睇咗 OK？我哋入咗嚟啦，好紅啊呢度。話下個 theatre，呢個 show 好似有大概1個鐘頭左右。入場嘅時候咧，就免費有一樽嘢飲啦，有可樂啦，同埋水揀嘅啫，冇其他啦。嚟到最後1日 book 咗一個1日私人團，成團咧得我哋4個嘅啫，1400蚊港紙啦，每人圍到大概350蚊左右嘅啫。朝頭早大約9點半，導遊同埋司機咧就到酒店接我哋啦。車。
第一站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滑板宮，又叫做樹中廟。佢唔喺我哋個行程表入邊㗎，但係咧我哋就嚟咗。間廟咧係包喺一個勁大嘅榕樹入邊啦。嗱，俾你睇下個畫面，成間廟咧都俾啲樹根包到實一實，其實都幾特別㗎。我都想知佢起咗個廟先啦，先種樹，定係有棵樹之後再起個廟嘅咧？咁我哋都入咗去拜一拜啦。聽聞咧佢係泰國10大靈嘅廟之一。我哋到呢個唔知乜嘢嘅水上市場，係呢個丹能沙當水上市場啊！嚟到梗係要遊下船啦。上船啦，上船啦！一人一排。再幾得幾個錢？啊，要食泰粉喺度買啦。爸爸要唔要碗炒河？嗱，有冇嘢想買啊？想買就停船啦，應該。100G 都 OK 嘅。不過喺呢條街度咧，好似玩緊碰碰船咁，啲船咧真係多到一個點啊！不過出咗呢條主街咧，就舒服好多啦。落船之後咧，導遊仲買咗芒果糯米飯請我哋食。好多芒果你都玩過低會啊？知唔知呢個係邊度啊？火車路軌。理工鐵路。第3站嚟到戲肉啦，火車市場。導遊同我哋講話2點半火車過嚟，跟住咧3點半咧火車走，咁所以咧我哋咧成街度行下先。你睇你而家都係行緊喺條路軌度㗎，say hi 啦！好玩啊！哇，黐住啦我鳩不過喺度 hea 嘅時間有啲長，所以我哋都課金坐低，順便霸個靚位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企咗上嚟，一片混亂。等咗成個鐘就係為咗呢一刻。嚟啦嚟啦！真係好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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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阿媽仲同人 high five 添。哦，冇咯，sorry。開檔。係。今日尾二行程，翁巴娃水上市場。呢個市場賣嘅嘢同朝早嗰個好唔同，呢度賣好多唔同嘅泰國小食，而丹能沙多咧就賣紀念品為主，同埋呢度可以用腳行。晚餐咧，我哋就喺呢度自費搞掂，揀咗個休閒少少嘅位置。呢啲已經攰到唔想講嘢啦，我哋今日嘅行程已經行得好攰。最後一站出發喺螢火蟲，慶幸地我哋霸到船頭嘅位置，不過媽媽就坐咗喺後排啦。我愛你。跟你說呀。由於要等天黑，所以我哋喺架船嗰度咧都坐咗勁耐。船上面有好多閃下閃下，可能係影唔到嘅，不過我哋肉眼係睇到少少。意想唔到嘅係，船夫仲捉咗一隻螢火蟲，放咗喺個水樽入面俾我哋睇。睇唔清，嗱，睇清楚啲啦。其實坐船頭唔一定係好事。啲浪花一路喺度冚我塊面，啱啱喺度入水啊！唔緊要啦，噴你啦。呢個窿會噴水。係啱啱嗰啲浪真係打到我哋身都濕晒。呢個就係坐船頭嘅另一個唔好處。拜拜。嚟回程坐喺船頭，我沖咗半個涼啦已經。菠蘿麵，嗱，媽媽你唔想食都買咗俾你啦。
啱啱遊完啦，有咩感受啊？幾開心啊！就係咁咋。係啊，係咧。我哋翻酒店啦，翻酒店沖涼濕晒啦，成身都。要翻住1個鐘咧。食飯啦。我老公呢個我仔，呢個我仔。開心嘅旅程，結束啦！好期待下一次啊！唔好期待下一次。